大家好，夏天秋天交替，秋老虎發威。而家天氣呢又熱又乾。今集我同大家準備咗5款特別啱呢個時候飲嘅清潤湯水，幫你清熱生津、滋陰潤肺。而家即刻睇下點煲啦。第一款湯係青橄欖石斛蘋果湯。呢個湯可以清熱利咽、養陰潤燥、潤肺生津，好啱而家轉季飲。呢啲就係所需要嘅材料啦。青橄欖味甘澀酸性平，可以清肺利咽、生津解毒；石斛味甘，可以清熱明目、滋陰養肝、益胃生津，可以降三高、增強免疫力，仲可以舒緩疲勞同埋提神。除咗豬展之外，將其他嘅材料放晒入個湯煲度，加水，大火煲滾之後，轉個細火煲30分鐘。個湯煲咗30分鐘啦，而家就可以加埋啲豬展落去，再煲多佢1個鐘，咁就有靚湯飲啦。呢個湯酸酸甜甜，好開胃，飲完之後喉嚨好舒服。我自己飲嘅話呢，唔加鹽都得，但係我屋企人呢就中意加翻啲鹽調下味。第二款湯，呢個海底椰素湯可以潤肺除燥止咳，好啱而家夏天轉秋天同秋老虎對抗嗰陣時飲用噶。呢啲就係所需要嘅材料，大部分材料都係白色嘅。海底椰好啱秋天攞嚟煲湯或者煲水飲，因為佢可以除燥，又可以潤一潤肺。佢味甘苦性寒，可以除燥清熱、潤肺止咳、滋陰養顏。呢啲係海玉竹，味甘性平，可以潤肺健脾、補氣養陰、生津止渴。將所有嘅材料放晒落個真空煲度，加水，大火煲滾之後，轉個細火煲10分鐘。10分鐘之後，即刻將個內煲放入個外煲度，我就擺咗大概3個鐘頭。擺完之後，今次呢可以唔使再翻煲，已經好出味噶啦。因為加咗啲薑，所以呢個素湯飲落去有少少似薑茶，但係又冇薑茶咁濃同埋咁辣，飲起嚟好溫潤，喉嚨呢好舒服。今次嘅食譜大概呢係2至3人份量，煲到2-3碗到。第三款湯，呢個霸王花雪耳蘋果湯可以清熱潤肺同埋生津潤燥，清甜又好飲，好啱呢用嚟對付秋老虎嘅。呢啲呢就係今次所需要嘅材料。霸王花又叫劍花，味甘性寒，係仙人掌科植物嘅花，佢可以清熱潤肺、止氣痛、理痰火、咳嗽。雪耳味甘淡性平，可以滋陰潤肺、益胃生津。佢有平民燕窩之稱，有好豐富嘅植物性膠質，可以幫助皮膚保持彈性同埋鎖水。除咗雪耳之外呢，將其他嘅材料放晒入個真空煲度，大火煲滾之後，轉個細火煲15分鐘。熄火之後，將個內煲放入外煲度，放2至4個鐘之後呢，攞翻個內煲出嚟，加啲雪耳落去，用個中大火煲多15分鐘。如果用一般煲去煲嘅話呢，記住要加翻多啲水。大火煲滾之後，轉個細火煲個半鐘。如果你啲雪耳比較襟煲，可以一次過同埋其他材料呢放入去個煲度煲。呢個霸王花雪耳蘋果湯味道呢好清甜，霸王花呢又好好食喎。第4款湯，石斛雪梨素湯，可以清熱降火、養陰生津，仲可以呢增強抵抗力同埋提神，啱晒呢啲成日捱夜、口乾舌燥嘅人飲用噶。呢啲呢就係所需要嘅材料啦。
麥冬味甘微苦，性微寒，可以潤肺止咳、清熱潤燥、益胃生津、清心安神。李味甘微酸，性涼，可以清熱降火、潤肺生津、止咳化痰。今次呢，我用一般嘅湯煲去煲呢個湯，將所有材料加入去個湯煲度，然後加水，大火煲滾佢。大火煲滾之後，轉個細火煲1個鐘，咁就得噶啦，非常之簡單。你睇下呢個湯煲出嚟嘅色幾靚，呢個湯呢，味道係好清甜，好滋潤。呢個湯有少少提神嘅作用，所以呢，我唔建議大家太夜去飲呢個湯，如果唔係呢，會太精神呢，瞓唔着噶。第5款湯，金銀菜雪梨湯。呢個湯呢，可以清熱利咽，而且呢，好適合一啲成日捱夜啦，夜晚呢好夜瞓啦，或者呢係成日食煎炸油膩嘢嘅人飲用噶。呢啲呢就係所需要嘅材料同埋食譜啦。白菜呢，味甘性涼，可以解熱除煩、通利腸胃。白菜呢，經過曬乾之後呢，製成嘅白菜乾，除咗可以清熱除燥之外呢，仲有助舒緩呢乾燥天氣引起嘅咳嗽。除咗新鮮嘅白菜同埋瘦肉之外呢，將其他嘅材料呢放晒落個煲度，加水。壓力煲呢同埋一般煲嘅做法有少少唔同嘅。煲嗰陣時呢，要注意豬肉呢就唔好煲超過1個鐘啦，超過1個鐘呢會容易呢釋出嘌呤啦，嘌呤呢係對身體唔好嘅。如果你同我一樣唔中意呢啲新鮮嘅白菜呢煮得太爛嘅話呢，你可以好似我咁，最後10分鐘先至加，用大火呢煲佢，煲完之後呢熄火，加少少鹽調一調味呢，金銀菜雪梨湯呢就煲完啦。如果你驚太涼嘅話呢，可以呢加薑啦，或者係陳皮呢一齊去煲嘅。每個人嘅體質同埋身體狀況都唔一樣，如果大家唔了解自己啱唔啱飲以上嘅湯水，最好諮詢返專業中醫師啦。鍾意呢段片嘅話呢，歡迎大家按讚、留言同埋分享。